最近咧我驗咗身喎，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啊。如果做身體檢查嘅話咧，應該係驗啲乜嘢啦？係咪需要驗好多咧？應該幾時開始做驗身咧？你有冇做身體檢查咧？歡迎你喺下邊留言同我分享啦。如果你中意你嘅影片，請你俾個 like 我，同埋請你訂閱營養師媽媽頻道啊。我呢個頻道咧係介紹健康嘅食物啦，同埋飲食上面點樣預防各樣嘅疾病嘅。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我係營養師媽媽 Priscilla。最近咧我就做咗身體檢查，咁所以咧就諗住拍條片啦，就分享下啦我身體檢查驗咗啲乜嘢啦。身體檢查咧，究竟咩嘅人咧就需要做咧？幾歲開始做咧？驗幾多嘢咧？今日咧好想同大家分享嘅。好多嘅病患咧，開頭嘅時候咧都係冇乜症狀嘅。如果係冇事冇幹，冇乜唔舒服嘅，咁又冇做身體檢查嘅話咧，有陣時有機會咧到發現嘅時候咧，可能已經係幾嚴重㗎啦。譬如可能血糖高啦，有陣時血糖高咧，未必個個都有口渴啊、多尿啊嗰啲症狀㗎噃。如果係有少少高嘅，譬如糖尿病前期嘅，早啲發現咧就可以預防，咁就係令個血糖翻返去正常嘅水平。好似膽固醇高咁樣樣，膽固醇高亦都冇乜不適嘅症狀㗎噃。咁啊，如果係可以早啲去發現啦，改變飲食啦，咁又會減低你心血管病患嘅風險。幾時開始做咧？如果50歲啦，雖然你冇乜唔舒服嘅症狀啦，你都應該要起碼做過一次嘅身體檢查。但係我講緊係即係冇乜家族嘅病史嘅朋友喎。如果你係家族裏邊咧有人係比較年輕嘅，已經係有心臟病嘅，有糖尿病嘅，我會建議咧40歲左右啦，就已經開始要揾醫生傾傾，你需唔需要做某啲嘅身體檢查咧？或者心血管病啊、糖尿病啊、某啲嘅癌症啊，咁呢一啲咧作出預防性嘅一啲嘅檢查啦。不過我自己咧都會覺得啊，我會唔會有膽固醇高咧？又或者我會唔會有血壓高咧？同埋我可能我平時見好多嘅 client 啊，佢哋嚟見我哋營養師嘅時候咧，已經可能係有三高啊，同時可能又有身體唔同嘅問題啊，所以我都比較留心我自己身體嘅狀況嘅。我上次驗身咧已經係3年前啦，已經喺加拿大啦。你同你嘅醫生咧傾下啦，咁佢會了解下你個家族嘅病史啦，你嘅生活習慣啦 ，check 下你嘅體重啦，因為體重過重都係一個高危嘅因素啦。之後咧再同你去安排你要驗啲乜嘢嘅。最緊要咧就係要睇下有冇啲咩症狀咧係出現咗，要係做相關嘅檢測嘅。因為我自己咧唔係太高風險啦，咁我又係一個營養師啦，我對健康飲食嘅意識我都係有嘅嚇。本身咧我都係驗啲好基本嘅嘢嘅。咁我以往3年前驗都係一切正常啦，膽固醇啊、血糖啊咁樣樣。3年之後咧，其實我都係主動問下醫生，就係話上次已經3年前驗啦，可唔可以再驗下咧？雖然上次咧就一切係正常嘅。你想唔想安坐家中就有註冊營養師助你達到你嘅健康目標？港營聚在線營養諮詢為海外同香港嘅人士提供方便、彈性同埋省時嘅營養服務。線上嘅服務係包括 messaging 嘅支援，會面前後同營養師有更緊密嘅溝通。馬上預約你嘅免費評估啦！驗咗出嚟啦，究竟我嘅驗血報告係點樣嘅？同大家分享一下啦。BC 咧就有一個 BC Services App 啦，喺晒個 App 嗰度嘅，只不過為咗拍片啊咁啊影出嚟俾大家睇下嘅。咁啊一般嚟講咧就有個血全圖啦，即係會驗你白血球啊、紅血球啊。咁我咧就叫正常啦，不過我本身有天生嘅地中海貧血嘅問題嘅，咁呢個同飲食冇關嘅，咁所以咧就有呢個血色素係低嘅情況㗎。咁咧我就驗咗啲乜嘢咧？就驗咗血全圖啦、血糖啦，血糖嗰度咧就驗咗空腹血糖啦，同埋 HbA1c 啦，即係糖化血色素啦。你個血糖過往3個月嘅平均值啊，呢一個咧就正常啦，就冇糖尿㗎。空腹血糖就4.6。點解淨係驗空腹血糖唔得咧？要驗埋糖化血色素咧？糖化血色素 HbA1c 咧係反映翻你平均3個月嗰個血糖咧嗰個數值係咪高嘅？平時我哋空腹啊或者食完嘢之後啊嗰個血糖都係唔同噶嘛。如果整體嚟講你個平均值係正常嘅話咧，先至可以係確認翻你整體嗰個血糖嘅情況係點樣樣。咁係有啲人咧佢可能個空腹血糖係正常嘅，如果佢平均值係超標嘅話，佢都有機會係有糖尿嘅問題㗎，咁所以咧 HbA1c 咧係好重要嘅參考嘅價值嘅。咁佢呢一度咧就係話，如果你個 A1c 咧超過6.5嘅話咧，咁就已經係屬於有糖尿病㗎啦。咁呢度特別講啦，如果有啲
啲人咧係6.5以下啦，咁又高過呢個5.9嘅平均值嘅話咧，就屬於叫做糖尿病嘅前期啦。咁如果你係屬於呢個情況咧，考慮個飲食習慣啊、生活習慣啊，其實可唔可以降低翻嗰個血糖啦？即係有啲人空腹血糖正常，但係平均值高嘅話咧，都係顯示咗可能你身體咧對於平時食一啲碳水化合物嘅反應咧，都係開始係比較高噶啦。呢個係可以預防到噶。咁另外咧，我有驗腎啦 ，creatinine 咧都係一個腎功能嘅指標啦，正常啦。GFR 啦就係腎絲球過濾率啦，顯示翻你個腎功能嘅，我都係正常啦，103啦。我個腎冇問題嘅。咁另外咧，亦都驗咗個肝啦 ，ALA 啦 ，alanine aminotransferase， 即係呢個係個肝功能嘅測試嚟嘅，都係冇問題啦。我嘅膽固醇大家覺得係咪正常咧？我嘅總膽固醇咧就係4.61嘅 ，LDL 咧就係2.22噶。唔好意思，我有啲得戚咁樣。2.22咧都好低下啦，係咪？佢都係講啊 ，LDL 咧最好咧係低過2嘅。如果係對於嗰啲中高風險嘅人士嚟講，咁我應該係屬於低風險啦。咁另外我嘅 HDL 咧就係2.01嘅，高過1.19咧為之好嘅。HDL 咧再高啲咧都唔緊要嘅。呢個咧係一個保護心臟嘅一種嘅好膽固醇嚟嘅，高密度脂蛋白 HDL 啊，高啲都冇問題嘅。佢而家咧會計埋一啲嘅比例嘅去做一個分析啦。Cholesterol non-HDL 咧就係2.6嘅，由你個總膽固醇啦同埋你嘅 HDL 咁樣計出嚟嘅，唔受你係咪空腹咁嘅影響嘅。最理想咧就係低過2.6嘅，咁我啱啱就係2.6嘅，幾好喎嚇！佢仲有講埋俾你聽呢一個嘅參考嘅研究報告係嚟自 Canadian Journal of Cardiology 2013，咁我覺得俾讀報告嘅人有個參考啦。另外一個咧就係 cholesterol in HDL， 咁另外一個比例咧就2.29，低過4.4為之正常嘅，咁都係正常啦。咁啊，另外咧就係 triglycerides 三酸甘油脂，即係血脂啊高唔高？越高嘅話咧，啲血咧就越結嘅。我咧就0.84，咁低過2.21為之正常嘅。今次咧我做身體檢查咧，亦都同時做咗大腸癌篩檢嘅測試嘅。嗰個咧我會喺另外一個影片嗰度同大家一齊傾。有冇啲咩嘢我應該要驗我冇驗嘅咧？我冇驗尿酸啦，我相信因為我冇任何尿酸高嘅症狀啦，咁我亦都唔係男士啦，咁男士嘅機會會大一啲啦。咁我亦都以往係冇尿酸高嘅歷史啦，咁我相信係呢個原因啦。同埋會唔會有啲嘢係驗漏咗咧？呢個足唔足夠咧？驗身咧係咪足夠咧？其實真係要配合翻咧醫生問翻你，睇下你嘅需要嘅，之後再去做一啲嘅測試咯。本身加拿大亦都係因為免費嘅醫療啦，咁所以佢唔會一下子咩都同你驗晒嘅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好似喺香港或者東南亞地區，咁你有呢個選擇可以俾錢去驗咧，並無不可嘅。咁不過就睇翻你自己覺得值唔值得花嗰個嘅金錢啊，係咪驗咗一啲基本上唔係太大價值嘅嘢咯？所以大家咧就最緊要按需要去驗啦。因為有陣時驗得太多嘅項目咧，唔代表一定係話你完全冇任何嘅問題嘅。你身體有好多嘢咧，其實你到最尾都係要同醫生去傾，你有啲咩症狀咧，先至作出針對性嘅檢測咯。即係我嘅膽固醇咧係好正常，咁呢個咧我好覺得好欣慰嘅。咁因為咧，第一即係我屋企人都有啲係膽固醇高啦，即係我都係照正常啦，咁啊好感恩啦。你問我嘅飲食咧係咪好 perfect 咧？一定唔係嘅。同我食飯嘅人咧都知道咧，其實我好多嘢都食嘅。咁大家睇我啲片咧都知道，我亦都唔係話覺得需要過分限制嘅。當你有健康嘅時候咧，你係有一定嘅自由度嘅，唔係話鼓吹大家真係亂食嘢啦。不過咧，我哋整體嚟講咧，要食多啲健康嘅食物，唔需要對自己太苛刻，按住自己嘅情況啦。永遠都係，如果你係已經健康開始出現咗多啲嘅問題，譬如有腎功能問題啊，或者有尿酸高嘅問題咧，可能係需要克制多啲啦。所以我成日都話唔好俾自己咧嘅健康係變差，盡量係保護自己嘅健康，即係可以改善嘅就盡量努力去改善咯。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咗我嘅身體檢查報告啦，因為我咧就未更年期啦，咁啊更年期之後咧，將來啦，如果有機會咧，就拍條片睇下更年期之後咧各樣嘅健康指數咧有冇改變啦。今日嘅分享就到呢一度。如果你想下載一啲嘅健康餐單嘅話咧，歡迎你喺下面說明文嘅連結嗰度下載啊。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